尋日講到，如果個人 IG 同商業嘅 IG 佢哋統一去經營，究竟會唔會影響到流量呢？坦白講係會嘅，因為讀者佢 follow 你都係因為某一個原因啦，可能佢係想學英文嘅，或者佢係想睇創業嘅嘢嘅。但係如果你又夾雜咗啲生活嘅嘢落去呢，佢就會覺得我對你生活冇興趣喎，我淨係想知道某一樣嘢嘅資訊，咁佢就會 unfollow 你啦。呢一樣嘢都幾常見嘅，咁但係點解我仲會係決定將呢兩個內容咧放埋一齊嘅原因就係，如果你嘅賬戶只係好單一咁樣提供資訊，呢一個做法咧係好難長久嘅。客戶嚟講，或者讀者咧，佢會覺得你係一個工具人咯，因為佢淨係需要你嘅資訊啫嘛。係咪你去發表呢個資訊其實冇乜所謂，你可以俾人哋取代啦，第二啲競爭者取代啦，又或者俾 AI 取代啦。佢點解一定要去 follow 你咧？其實係因為佢同你有一個 connection 親切感喺度。所以點解除咗發一啲資訊性嘅內容之外，你多多少少都要夾雜一啲同你個人生活或者你嘅故仔有關嘅內容咧，就係因為你要建立一個人性化，你嘅故仔係同佢有關係。呢個就係點解 even 一啲個人或者生活嘅內容係會令到人哋 unfollow 我，但係我都會 keep 住去 post 呢啲內容，就係呢個意思啦。